咧就同大家分享開張呢一批新到嘅日本關西海參。咁大家咧都見到我拎上手啦，呢條紙都好靚，修修長長咁啦。咁日本關西參咧啲刺針咧，相對北海道同關東咧會冇咁明顯，或者幼身少少嘅，大家可以見得到啦。咁發完之後會好啲，咁最緊要啲貨咧得幾靚比較重要啲咯。翻咗新貨，當然有幾條做下實驗，睇下個效果點啦。咁呢啲咧4條就2兩二，平均嚟講咧，即係大概30頭左右啦。發海參嘅方法同傳統一樣，我哋準備一個乾淨嘅煲啦。水滾嘅時候，啲海參擺晒落去，水滾起啦，你就熄火，冚埋個蓋，焗佢一個隔熱。如是者咧，做3至4日嘅咧就 OK 嘅啦。啲海參咧越煲越大條啦，所以去到最後嗰日咧，我都換咗一個大啲嘅煲先煲得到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唔夠乾。咁海參咧，而家你見到呢個效果係4日之後嘅狀況嚟嘅。咁海參拎上手，你見到佢俾乾貨嘅時候咧，大條咗好幾條嘅。咁呢一條海參唔算好粗針啦，咁我哋拎另外一條嚟啦。嗱呢條咧啲粗針啲啦，刺針比較唔同啲啦。關西參嚟講咧都算唔錯嘅。當然啦，我哋最緊要睇下海參裏邊內壁會唔會有腐爛啊？咁大家見到啲肉都白雪雪，同埋有翻唔上下厚度嘅。咁樣食落去咧，先至會有一個好好嘅口感。拎多一條上嚟啦，咁呢條咧就黑色啲嘅，大家見到。咁野生嘅海參咧，條啲顏色呢條裏邊你都見到啦，已經去晒腸，唔會有啲乜嘢雜質喺裏邊㗎啦。咁大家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收起，擺喺冰格裏邊隨時備用㗎啦。海參咧發得靚都要煮得好食先得㗎喎。咁我哋咧就準備咗薯仔、番茄、排骨，加少少蠔豉蝦米落去咧，我哋一齊煮。咁煮完之後咧，一家人食咧營養都好豐富，又好味道。大家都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去烹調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其他方法嘅，都可以嘗試下嘅。呢一啲日本關西參咧，就一斤大概有30至32條到啦。咁大家如果需要購買咧，就可以去我哋嘅網站選購，我哋仲可以幫你發埋添㗎。除咗海參之外，我哋網站仲有其他優質海產可以選購，大家快啲嚟我哋網站買嘢啦！買滿1000仲包免費本地送貨添。